例如化妝嗰啲啦。咁今日咧，我着完啲襪啦，呢度你睇下啦，咁樣嘅，我就拎咗一支雪糕嘅。呢度我哋咧可以兩個咁樣啦，我整啲先。好，咁我哋咁樣嘅，跟住有呢個啦，我哋一齊開啦。好新嘅，所以好難扭。我今日去大陸咧，就買一買嘢啦。跟住睇下有咩化妝品啦。第一樣嘢，我睇下呢個先。呢個，我總之唔知咩嚟嘅。總之啦，咁我哋就繼續啦。開呢個唔知點開喎。原來唔係呢度開，呢度。可能係眼睛咯。係啊，啱啊，應該眼睛。咁樣得唔得咧？咁樣唔知。好，咁總之我哋就得啦。咁我哋睇仲有冇咩要擺先？好重要啊呢個。好難要一支個，得啦，我有呢個同呢個，咁我哋一齊開呢個啦，擺低呢個先，開咗呢個先，開咗啦，咁我哋用呢個輕整一整側邊嗰啲先，咁係咪都呢度咧？我就唔知啦，擺少少呢度。唔係好用個化妝品，咁我自己想睇下有冇啲 YouTuber 出現揾緊我啫。咁我哋咧咁樣睇下側個邊靚唔靚先？唔靚啦，即係咁放開佢頭。我好似新買咗啲化妝品嘅，你有冇睇過上一集啊？上一集好似買過啲化妝品，呢個咪嚟嘅。係啊，我自己嚟嘅。你見唔見到辣布布啊？好，咁有冇睇下 mini 辣布布嗰集啊？好得意啊嘛！呢個 HD 聽辣啦，聽得清。係上次買過啲化妝品咧，喺出邊啊，睇下先有冇先出去啦。我咁樣就完啦，拜拜。